食碳水啦。好啊。哇！呢度咪碳水嘅世界咧，嘔心涼啊！啲肉起絲。燒江龍茂市場呢度係新市區，各位以前呢度好鬼死旺嘅。咁當然啦，好多年輕人可能而家慢慢搬走咗啦。但係佢呢一個市場咧，依然都係新市嘅朋友咧最中意嘅一個市場。裏邊據聞咧有好多嘢賣啦，同埋好多嘢食。包括啲手工嘅碳水麵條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就要過去試一試啊！啲人話中意行市場嘅人咧，都會知慳識儉。我唔知慳識儉，但係我真係好中意行市場，因為好多靚嘢。我發覺呢啲雞咧，全部都凍晒起身，一隻舉腳贊成嗰種嘅感覺咧，全部都係10蚊，嗰啲鵝翅10蚊斤，生魚10蚊。哇！呢啲豬肉夠晒新鮮啦！呢個地方真係好大，淨係賣肉嗰啲咁嘅檔口，幾條拉都望不到盡頭嘅。即係其實嗰啲市場咧，好多地方都會分唔同嘅別類嘅，有啲賣肉嘅，有啲賣菜嘅，咁總會有一個地方咧係做嗰啲手工點心嘅。佢好隔涉，好偏遠喺最盡頭裏邊。哇！呢度咪碳水嘅世界咧？哇！怎麼這麼多啫？好多我未試過啲市場可以見到有咁多呢啲腐竹係嘛？炸腐竹。以前啲市場條件唔係咁好，你好難自己喺現場製作。而家佢哋都可以喺現場製作，新鮮嗰種感覺係撲鼻而嚟啊！同你講，好香嘅豆味。豆漿好唔好飲啊？好飲啊，個半一支。佢甜唔甜嘅？麻麻地 ，OK 㗎係嘛？即係呢度非常 OK， 非常 OK。好，整杯啦咁就，有冇凍㗎？有。山杯啦唔得，山杯咪4個半咯。嘔心涼啊！而且呢一杯嘢豆味粥，而且都幾靚女。好飲好飲，呢間老饅頭店應該係我咁大個仔見過嗰啲籠數係最多嘅一個，可能喺街邊嗰啲早餐檔咧，可能係得個5、6籠咁樣樣。佢呢一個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10幾20盤嗰啲麵粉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袋，嗰啲棉胎冚住上邊就係啲老麵嗰啲咁嘅感覺啦，老饅頭啦。老麵饅頭有什麼不一樣呢？它就不用那個添加劑啊。哦，就純天然的。對啊，這種就是麵粉的味道。麵粉嘅味道比較清香嘅味道，就係原始原味道，原汁原味，冇咩太過驚豔嘅感覺，但係就平凡嘅味道。都係加啲果醬好食。剛剛炸出來嗎？這個是怎麼炸啊？肉粒。哇！你睇嗰啲肉起絲嘅大佬喂，唔係講笑。呢啲真係啲肉都起埋絲，一睇就知係正宗啦，係嘛？家鄉嘅味道是吧？哇！這個是什麼糕啊？這個是艾草糕啊。艾草糕啊，這麼一大塊啊，可以先嘗試一下嗎？可以，沒問題。好，呢啲類似係發糕，咁但係艾草嘅發糕我真係好少食，做咗好耐㗎啦，呢個發糕喺度。真正係做講8年左右。呢個咧最多人食嘅，最多人買嘅。哦，紅糖鬆糕。成個檔口就2個咯。哦，係一種非常之讓人容易接受嘅一種草藥嘅味道，啲艾草嘅味道，比較煙韌軟糯喎，而且甜嘅比例都 OK 喎。幾錢斤啊？10蚊斤啊？呢度1斤都唔夠㗎啦。幾多嚿？哇，咁好抵食喎！佢呢種鬆糕一睇就知同啲酒店嗰啲唔一樣嗰啲。嚇，好唔好食啊？可以嗬，好軟糯嘅感覺，口感一流。佢呢一個發糕真係手工製作嘅話，好有溫度，而且嗰個煙韌嘅程度咧，一睇就知唔係冰鮮嗰種感覺可以比嘅。即係冰鮮嗰啲咧，其實食起身咧會粉狀多少少，紅糖嗰啲香味係可以出埋嚟嘅。艾香嗰個咧比較特別，嚴格嚟講咧，有啲似嗰啲高級下午茶嘅感受。我話俾你聽，唔係講笑，你有機會可以試一試。60年代就已經有啦，燒江市場係啊。嗌70幾歲，嗌50年，嗌6幾年就嚟你大嘢啦。 5幾年就有，6幾年你就喺度做嘢啦。呢度點解叫新市啊？係啊。解放之後新建嘅市場，叫新市。係啊。阿蘇仔嚟一次過買晒阿姨嗰啲，方阿姨提重嚟買。嗱，其實收穫係滿滿嘅，好坦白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冇買海鮮啊，冇買肉啊，但係專門係食一啲手工點心嘅，因為我覺得佢哋放埋喺啲被人遺忘嘅角落，但係佢哋都係充滿手工嗰啲傳統嘅味道，我覺得係值得過嚟一邊試一試嘅。當然，如果你下次過嚟嘅話咧，買翻隻龍蝦啊，買翻隻珍珠斑啊，買翻隻靚雞啊，都未嘗不是一件好事，因為呢邊啲嘢咧的確新鮮。食碳水咯。好啊。有神秘嘉賓，咁超有鑊氣嘅，起又車，紅磚水泥舊廠房，哇！呢一啲感覺真係好有 feel，啲老派粵菜嗰種嘅感覺。的確，佢食粵菜，再加埋咧，今晚食一啲飲下湯啊，食一啲小炒啊，總之一個字好簡單，今晚就係餸飯。我之前唔係話有神秘嘉賓嘅，因為呢間飯堂係老嘢飯堂，即係咁講啫嚇，即係食粵菜，老派粵菜，所以請兩個老嘢過嚟。嗱，佢哋都知我咁樣講佢哋啦。我就過嚟睇下你個老嘢㗎咋。呢間嘢咧 OK 嘅，其實我好想嚟嘅，我未嚟過。我先飲湯先。喂，你哋未嚟嘅時候，我已經幫你睇咗呢一煲湯啦。木瓜啱李春華，雞腳啱李國君，因為你個君咧雞咁腳走嚟走去嘅，神龍見首不見尾。李春華係要補嘢嘅嚇，花生眉豆啊啱我啊呢樣嘢。哇！呢啖湯真係好正。你好濃喎。喂，真係廣東人係唔可能冇老火湯。係唔可能。你話你哋啲老嘢點解會對木瓜有偏見嘅咧？木瓜潤啊，一年四季喺廣州呢啲咁嘅地方一定要潤。喂，嗰啲啖嘢裏邊呢啲係咩嚟㗎？呢啲係雪耳啊，真係雪耳。呢個真係好啱女仔飲啊！雪耳啱啦，木瓜啱啦，魚又啱啦，魚又啱。OK。哇，好正。
一齊嚟開嚟，三二一，哇！你班友仔要害我，哇係，哇呢隻味係好奇特喎，佢話有紅酒喎，喂，你唔知以為牛尾佢係一個牛尾嚟㗎係嘛？但其實佢係一個煲嚟好香好香。我以為佢好鹹啊，但其實佢唔會㗎。其實佢呢個真係好香，我未試過呢個咁嘅搭配，芝士紅酒牛尾，其實有啲西式嘅做法嘅，西但係佢係用個沙煲嚟搞。又加咗啲檸檬葉絲，其實佢一個芝士味，我覺得有啲似羅宋湯嗰種感覺。有飯啊！個汁咧太正啦，撈汁真係煲豆慢慢嚟，慢嚟慢。點解我要做碳水教父咧？即係你哋兩位兄弟明明我初中咧，其實。我明你細細個冇飯食，所以大個特別中意食飯。其實因為我係覺得碳水咧係一切嘅基調，佢上邊無論係起幾星級嗰啲美食都好，我覺得都係用碳水作為呢個基調。哇！你睇下呢隻顏色真係唔係講笑，呢隻顏色你都想送翻碗飯，我同你講。你只要加咗呢個汁之後咧，你有冇發現覺得啲飯係滑咗？佢真係撈飯好好食啊！呢個番茄仲幾好撈飯啊！番茄應該係酸甜嘅。我話麵包有瘦，我覺得佢有超抽。唔係，因為呢個冇油添。呢個冇油係嗰個濃味啲，主要係番茄嗰種酸味。我可以證實佢哋呢一種酸咧，佢哋唔會落嗰啲咁嘅醋精啊、茄哩夸嗰啲去，佢嗰種係番茄嘅酸味，自然嘅。哇！呢一個好超過分啊！飲汁，出埋有飲汁。黐線㗎，俾咗最正嗰部分你喎。你走開啲，冇嘢㗎我覺得你有問題。油香啊，脆蛋。油香又有豉汁，又有啲辣味，吊好 Q 嘢味，呢個好重品，29係咪？有貴有平，平嘅嘢真係超好重品。唔係你20零蚊真係好抵玩。真係20零蚊真係好抵玩，都要食下呢個。呢個係咩啊？苦瓜炆骨腩，呢兩個加埋168。呢個168啊！咁啊玩得過喎。玩一個就一個，呢個就一個。怪唔之得啲阿姨過嚟問。呢個可以3人份量㗎咯喎。 4個人食啊！呢兩個菜加到青菜，4個人食。加埋個青菜，涼瓜已經係青菜啦。咁如果唔食涼瓜嗰啲人咧？即係咪食涼瓜嗰啲人嚟㗎？我話俾你聽，我真係唔食涼瓜嘅。但係你既然加到嚟，我無論點都要食。呢個涼瓜好脆，好食真係好食，我食多嚿先。佢嗰個口感係比較厚實嘅，涼瓜嗰陣味嗰陣青味，中意嘅人我諗應該好中意。嗱，好坦白，佢呢個骨咧其實係食味嘅啫，食嗰啲味同埋佢上邊仲走麻油啊，出邊嗰層嘢。但係好似我阿媽嗰啲咧，好中意攆魚頭㗎，係嘛？仲舒服過攆魚肉啊！但係我同你講，呢個你一定要食，好啊，因為呢度嘅汁辣牛肉咧係我勁中意食嘅，係嘛？烤得好好味，做咗啦咩？5成勁好食，真係好好食。你中意食熟都冇所謂嘅，有啲照鏡。即係你唔知你食唔食到嗰種咧，即係啱啱烤上嚟咧嗰種炭烤嗰種味啊！佢仲留喺串嘢度㗎。有，好頂人，好夾係嘛？好醒胃啊！最黐線㗎呢個，我揀呢個呢就係騸雞嚟嘅。你諗下呢2串加埋個量係咪等於成隻比較多？有啦，呢度兩隻。但係19個8佢係騸雞。哇！你睇雞皮，你佢雞皮靚我都話啦，到。好似條裙咁啊，斬邊㗎。其實佢係比較大嚿嘅。哇！今日啲雞好靚喎。比較大。呢個做得唔錯，好入味。但係呢啲球真係好食啊！呢個真係靚。真係唔錯。哇！呢個啊！咁 Q 有鑊氣嘅，起油車。張風係真係好緊要，就嗰啲配料好重要，一定係可多不可少。食咗好爽口，哇！空口油酸爽口。呢個係空口油冰牛展，哦。哇！我專挑晒啲空口油嚟，你哋唔介意啊嘛？我哋真係食得好鬼快。唔係真係好重飯嘅，我油香味一流呢個。喺呢個結尾裏面咧，我哋3個撈年咧係一個投名狀。啊，係咪點咧？要得個頭落個煲度，不求同年同月食好嘢，但求同年同月砌好嘢，走蛋。好嘢。食夠。